即係 Flash 啊，閃電俠。咁最後一集啦，咁我講埋而家幾多點啦？而家係4:53凌晨。咁我睇完係我嬲到瞓唔撚着啦。個 review 係會有粗口嘅，咁慎入啦。哇！我真係嬲到呢，即係個結局個風評係差嘅，咁我都叫做有心理準備去睇，我都嚇親。即係有人話就好似好可惜咁樣，因為今季好明顯 Arrow 就大回勇啦，咁啊然之後 Flash 嗰啲資源就好似抌晒俾 Arrow 咁樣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可惜嘅，我覺得抵撚死嘅。即係你當年 Arrow 啲編劇都係咁樣借俾 Flash 用啦，咁啊 Arrow 第3、第4季都一劈屎咁啦，咁你借得就要還噶啦，好合理啊，係咪？但係睇翻喺個市場角度啦，咁 Arrow 叫做咗第5年啊，佢個觀眾其實開始流失噶啦。如果要maintain一個劇集嘅壽命，尤其是而家 CW 4套劇咁樣走呢，你玩死咗個大佬 Arrow 呢，其實對4套劇都一啲都唔健康噶。你預咗佢每套劇都諗住至少10年 plan 噶啦嘛。咁所以其實 Arrow 係一定要救噶。咁而你 Flash 其實你靠晒頭2季已經都儲咗班死忠嘅話呢，佢第3、第4季做到幾咁撲街都照舊有人睇嘅。其實而喺 CW 個角度嚟講，其實佢只要有觀眾睇就得噶啦，佢唔 care 你口碑噶。話會唔會期望下年 Flash 會好啲呢？我話你聽都唔會噶啦。Arrow 個 rating 都好似冇乜點升過，所以其實應該仲會夠多季嘅。咁啊，今集就係第3季嘅第23集啦。咁個名我唔知啦，我唔想抄啦。其實我覺得最近呢幾集係一直喺度挑戰緊我嘅底線嘅，即係所以就話可以forget the budget啫。但係問題係你最關鍵嗰個契機係，喂，編劇你真係老智障啊！屌你，都話咗沙法塔同 Barry 個記憶係冇可能 link 到咯，你咁都要同我做幾集？時間循環係阿沙法塔殺咗 Iris， 咁阿 Barry 就因為憤怒就製造咗個時間殘影去打阿沙法塔啊嘛。然之後個時間殘影就被遺棄，從而亦都成為咗沙法塔啦。咁唔代表佢哋個記憶係 link 到噶。時間循環嘅意思即係話，其實 Barry 無論做乜 Q 都好，佢都唔能夠抵抗到未來將會發生嘅事，因為嗰件事其實已經喺過去已經發生咗啦。佢嘅意思即係話，其實有一個 fixed point 嘅產生啊。因為 Iris 已經死咗，所以沙法塔就誕生。亦都正正就係因為沙法塔誕生，所以 Iris 就必死。唔代表佢哋兩個嘅記憶係 link 到咯，屌你！咁佢死都話唔係 bug 嚟嘅，係可以真係咁存在嘅。咁但係問題係之前第1、第2季唔係咁做噶嘛？你個編劇你有冇睇過第1、第2季噶？之前第2季 Hunter Zolomon 嗰個好人版本，即係嗰個係時間殘影嚟噶嘛？但係佢自己都唔知道嗰個本體嗰個 plan 噶嘛。阿 Zoom 同佢講話，喂，我今次要懟冧你，佢都開頭話唔制噶，係之後先要俾佢懟冧啫嘛。兩個個體嚟噶，如果唔係佢哋兩個唔使講數啦，心靈交流就得啦，係咪？咁同埋第1季我哋見到嗰個 Reverse Flash， 即係嗰個 Harrison Wells 其實係真身嚟噶嘛。咁我哋之後喺 Legends of Tomorrow 見到個 Reverse Flash 其實係時間殘影嚟噶嘛。其實佢都唔知道個真身發生咩事噶嘛。佢知道發生咩事係純粹係因為佢係嚟自未來，佢能夠睇到嗰個 future， 從而預知自己個命運咁解嘅啫嘛。同埋你時間殘影同本體個記憶 link 到，其實你屈晒機嘅喎。你自己就乜都知，個本體就乜 Q 都唔知，仲要係隨時 real time 咁樣 update 嘅，咁唔使做啦。你咁樣講，其實你個本體自殺，你都可以 real time 咁樣死噶啦，係咪？黐鳩線嘅真係，哇，條橋你已經鳩噶啦，你仲要用足3集，即係你冇腦，你都唔好侮辱我啊，大佬！上集講 Iris 之死啦，跟住今集一開波就講，原來係 HR 頂替咗 Iris 嘅，即係你唔好理嗰啲係咪 Iris hater 嗰啲，即係我自己我冇任何 bias 咁樣去評呢件事，我都屌你，唔係咁拍噶。即係你上集個結尾，你排咗個好 emotional 嘅位，又講晒結婚誓詞啊！你今集就講話原來嗰條友唔係 Iris 嘅，咁其實你咪即係呃鳩啲觀眾咯。但係唔係咁呃噶，即係你為咗排一個 cliffhanger 不擇手段，但係你排完之後你係要實現嘅，即係起碼你上集咁樣講完之後，你今集一定係要死 Iris 噶。即係你最多係臨尾講翻係用咩方法去解決翻呢一件事嘅。如果唔係，你上集個 emotional 位係白排噶。
無啦啦今集講話其實係死錯人嘅，我覺得你似係 make 個 prank 咯，唔係哭位咯，屌你跟住 HR 又死咗啦，咁我又係屌你啦，即係你唔好理究竟個觀眾中唔中意呢個角色與否，問題係你第3季建立咗 HR 呢個新角色，呢個角色好明顯係唔 fit in 個 Team Flash 嘅，唔係好知佢嘅作用嘅，好似是但揾個位俾你攝嘅，咁個感覺就有啲似係第3季你係特登整呢個角色出嚟係放佢死嘅咯，仲要係你無啦啦你有 Harry 唔用，特登換咗 HR 嘛，即係我自己係覺得係你唔想俾 Harry 死，結果你咪特登整一個可以 disposable 嘅 HR 嚟整死佢咯。咁啊 HR 同 Tracy 有條感情線啦，佢講 Cisco 同 HR 嗰段關係都好過你睇 Tracy 同 HR 嗰段關係咯，即係你之前幾集仲要係嘥鳩晒啲時間睇佢哋啲曖昧，已經係影響晒成個主線嗰個緊湊度噶啦，然之後你今集就係為咗排嗰個 emotional 位 for what？ 你 Tracy 係新角色嚟噶嘛，你出咗幾集噶咋，我唔識佢噶，佢嘅 emotional state 我哋唔 care 噶。仲要係講哇點樣開解啊 Tracy 啊，不如揾個 Harry 嚟同佢講嘢，我諗做乜撚嘢啊，黐線，大結局噶啦阿姐。咁啊故事就講就救到 Iris 啦，咁啊因為 Iris 生存到，所以沙法塔就唔能夠生存啦，咁呢個就叫做時間 paradox 啦，咁啊從而其實係你可以令到阿沙法塔消失啦，但係就要時間啦，幾粒鐘啦，呢個就要幾粒鐘，但係記憶更新就 real time， 有咩準則去定呢？雙重標準喎。啱啱有人問我啦，佢話後尾嗰個 Black Flash 出嚟係做乜叫啦？咁我都其實做乜使乜咁認真呢？咁其實 Black Flash 咧係第2季個 Zoom 嚟噶嘛，即係佢俾 Speed Force 扯咗入去之後就變咗 Black Flash 啦。咁樣睇嘅其實係只要 Speedster 一犯咗規，即係好似之前 Legends of Tomorrow 個 Reverse Flash 啦，咁今次沙法塔都犯規啦。Speed Force 咧就會懲罰嗰啲 Speedster 嘅，咁佢就會將喺困住咗嗰個 Black Flash 就釋放出嚟，就捉走佢哋咯。咁其實個作用有啲似之前嗰個 Time Raft 噶。咁其實我自己有啲懷疑 Time Raft 其實會唔會根本就係嗰啲犯咗規嗰啲 Speedster 嗰啲靈魂啊屍體咁樣咯。其實佢嗰個 paradox 就係指緊因為 Iris 佢死唔去，咁其實沙法塔就會 erase from 嗰個 existence 啊嘛。咁個情況其實係同Reverse Flash 嗰個好似㗎。個問題係其實佢只要係俾阿 Black Flash 捉到嘅話，佢先至會 catch up with time， 然之後先會被消失啊嘛。佢今次講嘅沙法塔係唔係喎？佢係一過咗幾個鐘後，佢係會自動消失啊嘛。因為你見到 Black Flash 中間明明俾 Killer Frost 搞掂咗之後，佢無啦啦後尾夠鐘叮，佢都係照舊消失噶嘛。Reverse Flash 你又唔係咁做喎，咁你想點呢？OK，forget about。講翻條橋啦，條橋就係阿沙法塔知道佢要被 erase 啦，咁所以佢就叫 Cisco 改裝嗰個 Speed Bazooka， 就係令到佢可以分裂成一個無限咁多個碎片，就喺唔同嘅時地空間咁樣出現，咁就消滅唔到佢啦。咁呢條橋 Doctor Who 係出現過嘅，咁但係問題係你個 concept 係從來冇介紹過㗎。你講晒啦，黐鳩線，即係你可以無啦啦講話其實炸咗個月球係可以殺到 Speed Force 一樣咯。你冇講過係我話係咁啊咁噶啦。何謂之鋪排啊？鋪排唔係話你之前講咗有提過就叫做有鋪排噶，屌你！例如嗰個 Philosopher's Stone， 我到而家都仲係唔記得咗嗰嚿係乜 Q 嘢嚟噶。仲要依嚿又好 Q 重要噶，你上一集又係咁做，今集又出現過啦。問題我又唔記得，又唔知你嚿石有咩用，你劇情回顧又唔解釋，即係就好似你娶咗個老婆，但係一直又唔知佢叫咩名，我又唔好意思問喎，咁啊關係咪變到好撚尷尬咯，係咪啊？咁啊 Gypsy 就無啦啦出現啦，同你 connect 噶嘛 Cisco 鋪排啊，之前 Gypsy 有出場唔代表有鋪排嘅大佬。跟住中間阿沙法塔同 Barry 見面啦，無啦啦唔知點樣講掂數就阿沙法塔入咗 Star Lab 啦，即係 what the fuck？ 原來佢係扮嘢嘅，扮和解入去嘅，咁其實唔使扮啦，你直接走入去炸 Q 死晒佢哋咪得咯。咁阿 Barry 就要和解啦，咁點樣和解呢？佢就話我哋接受翻沙法塔啦，咁 what the fuck？
仲要係你中間嗰段咩三人對話呢？結婚我咪好尷尬咯，我究竟係邊個？點樣解釋啊？但係我又會有你哋兩個結婚嗰啲回憶啊。Iris 仲要同 Sarah 講話，You will always be my love 嗰啲，我心諗 What the fuck 嗰啲咩共享夫妻啊，真係屌！尾嗰場對打，無啦啦，原來阿 Cisco 係喺個 Speed Bazooka 嗰度做手腳嘅，就將阿 Jay Garrick 就拉咗出嚟嘅。鋪排喺邊啊？咁啊無啦啦，阿 Killer Frost 又軟化啦。咁啊 Cisco 嗰下好冒險噶，我俾個選擇你，你自己決定你變唔變翻做 Caitlyn。我屌，你係想 Caitlyn 翻嚟嘅話，你就一嘢打支針落去啦。你唔好俾 Killer Frost 選擇啦，因為 Killer Frost 係一定會燒毀佢噶嘛。咁臨尾 Killer Frost 冇燒毀佢，係因為佢心入面變咗質啊嘛。佢嗰個唔係 Killer Frost 嚟噶嘛，嗰個位都係啦，鋪排啊。結尾就大團圓結局啦。咁啊 Iris 就同阿 Barry 一齊啦。咁佢哋阿 Iris 都話其實我哋呢個 moment 唔應該開心嘅，但唔知點解我好開心啦。咁係噶，你係唔應該開心噶。HR 死咗啊 Caitlyn 又唔見咗啊，你笑乜啫？阿 Barry 又勁嘅，唔自責噶喎，彈嘢你搞出嚟噶嘛。跟住去到後尾就話原來 Speed Force 就即係佢冇個人試入去做 prisoner， 佢就爆啦。跟住阿 Jay Garrick 又唔入去，跟住阿 Barry 就無啦啦照告奮勇。大佬，其實你嗰個鋪排，你係講 Speed Force 其實係特登一定要指定阿 Barry 入去嘛，因為臨尾 Speed Force 係變咗 Barry 個阿媽嗰個樣出嚟接佢噶嘛。但係你又唔係咁講喎，你係講到 Barry 爭住入去噶喎。其實真係點呢？我哋結局啦，又要有個 cliffhanger。邊個 cliffhanger 最能夠呃鳩啲觀眾呢？咁啊送阿 Barry 入去 Speed Force 嗰度坐監啊，最爆啦！純粹係咁咯。第四季咩預測我唔撚做啦，老好眼瞓啊，黐鳩線！即係睇到戲睇到流心勞力，做為乜呢？唉，咩 comment 嘅話歡迎喺下面留低咯，like 啦 subscribe 啦，拜拜。